啊？呢個動作？唔會啊。The boss one, big boss， 4, 5, 6, 4, 6。睇晒。都聽到咧，好多朋友分享北上配眼鏡，平靚正，性價比又高。但係遲遲咧，我都未起動喎。一嚟就擔心啲質素啦，二嚟又會考慮到小朋友、老人家係咪需要更專業嘅協助呢？今次有 Matt 呢個乖寶寶一齊上嚟試下路，探索下。估唔到我哋遇到一間咧香港視光師嘅團隊啊！佢哋仲有咧好大嘅地方，好舒服嘅環境，同埋有唔同嘅儀器設備添。等我哋咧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咧去驗眼，更加詳細、更加準確。最緊要係佢哋仲可以咧有中港兩地嘅售後服務添啊！可以喺深圳呢邊訂眼鏡，香港攞貨，真係好唔一樣啊！佢哋嘅視光師團隊咧幫我做咗舒緩眼部肌肉嘅測試，喺量度眼睛咧我啲近視啊、散光方面度數時候咧可以做到更加精準添。呢一個咧係我配咗咁多年眼鏡都未試過嘅一個服務。更加估唔到嘅係佢哋店員推介俾我嘅潮流款式，可以係咁精準咁滿足到我咧又貪靚又中意搞唔同造型嘅小心思。不嬲都知道咧，啲品牌嘅款式咧造型係靚好多㗎，但係又會覺得有啲貴啦。估唔到呢度咧竟然買到性價比咁高咁正嘅款。嚟緊暑假一定要帶埋哥哥家姐婆婆一齊過嚟，再感受一下。喺會展中心地鐵站嘅2號呢個出口，上面係金鐘環3個字啊。佢哋嘅金田路3037咩？見到啦，金鐘環啦。今日就等我同 Matt 帶大家一齊上深圳試下配眼鏡。依家咧香港人咧好興就都係翻上嚟深圳咧配眼鏡嘅。咁啊呢度啊就因為好方便啦，上嚟玩啊、買玩食啊嘅嘢咧都可以慳翻唔少。聽講，咁我哋直接試下先。到啦！咦，你睇下呢度寫深圳配眼鏡，香港取眼鏡喎。好，今日你陪媽媽配咗眼鏡先好冇啊？媽媽最近睇嘢好唔清楚啊，上次同你睇片嘅時候眼睛都睇唔到，嗰啲跳舞嘅人我都睇唔到。我老啦，我哋入去揀眼鏡啦。好。哇！睇下先，就有呢個眼鏡交付流程。咩？幫媽媽揀眼鏡。我哋係咪上嚟驗咗眼先啊？呢個 OK 啊？呢個真係好輕喎，輕到好似冇帶嘢咁喎。呢個冇帶咗自己都冇。呢個都幾好睇喎。好啊，我試下你嗰個先。呢個真係好輕喎，但係會唔會好易彎啊？呢個側邊。佢咁樣嘅，即係你咁樣都唔驚啦。Oh my god！ 會唔會太危險啊？呢個動作？唔會啊，你整啊！如果係搣爛咗，唔要你嘅。咁誇張？係啊。你幫媽媽揀一個啊，不如？我都係要配噶啦，因為我而家睇嘢越嚟越唔清楚。你係咪想同媽咪一齊戴啊？但係你係金色啲喎。我唔中意金色喎，點解咁輕嘅？但係金色會好輕，唔喺呢度啊。我喺邊度㗎？喂，hello 你好。Hello， 我想配眼鏡。冇問題啊，可以啊。係啊，因為最近睇嘢睇得唔係好清楚啊。哦，OK。係啊，但係我都唔係好肯定係咪開始老花。邊咁快啊？我都驚啊，因為冇理由咁大年紀仲會有近視加深嘅情況。哦，呢個好難講喎，呢樣嘢真係有機會。真係有機會。因為其實近視加深同年紀唔係太大關係嘅，好在乎你哋點樣用對眼多啲嘅啫。就係咁。好啊好啊，咁我依家驗咗眼先。可以啊。係，好啊。嚟請坐。好。咦，我做驗眼，你要做揸機嗰個喎。
我好緊張啊！有冇深度咧？應該都唔會嘅。唔係啊，一個睇嘢係蒙喎。睇乜嘢蒙啊？平時日常生活。好似我琴日睇話劇啦，跟住都坐得前嘅兩行啫嘛。但係佢 con 睇啊，係啊，好大機會因為你嘅 con 乾先至會令到你睇嘢蒙嘅。你眨一眨眼咧，係可能會清翻啲。哦。呢個同度數又冇乜關係㗎啦。咦？咁啊，咁我驗咗先啦。係啦。好，你安慰咗我。好，望定前面嘅公式得㗎啦。你係香港人係咪啊？係啊。哦。咁你成日都翻上嚟咯喎。基本上逢星期二至日都一定喺度㗎啦。Mommy, stop blinking. 知道。I think that's better. What's so creepy? It's so creepy in this camera. 好可以㗎啦。嗱，初步度數驗咗出嚟咧，就應該冇乜點深度嘅。真係隻 con 有啲乾啊。哦，所以其實係因為乾，我睇嘢就會蒙驗清楚。係啦，就係咁。咁可能我滴翻啲眼藥水就好啲。都可以，但係我就唔係建議啲人經常滴嘅。我揾一個比較極端少少嘅例子，喺台灣咧試過有一個客人咧，唔好話台灣啦，我身邊亦都有一個咁亞添。又因為眼乾，咁就滴眼藥水啦。佢話滴咗眼藥水先見到清楚啲、舒服啲，咁佢不停咁滴。咁佢滴咗差唔多，你嗰個月入邊日日晚晚都咁樣滴㗎啦，滴好多次。咁到最後咧，黃斑區出咗事。因為滴得多眼藥水。係啊。佢啲眼藥水係唔係普通嘅眼藥水，即係唔係普通大康嗰啲。我見有啲係大康眼藥水，即係普通大康，濕潤下嗰啲。普通大康藥水。咁當然有啲眼藥水，我唔知佢話俾我聽係普通啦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咧，佢嗰隻眼藥水咧係應該有少少類固醇嘅成分嘅。咁就出咗事㗎啦。因為滴得太多。係啊，所以如非必要嘅咪盡量少咯。都教多個小知識俾你哋啊。其實有一個小知識就係你哋戴 con 嘅女士們啦，咁貪靚知嘅。其實一個禮拜咧最好抽1日時間戴眼鏡咧就最好啦。譬如嗰日喺屋企嘅，唔出街嘅，咁咪戴眼鏡咯，唔一定要戴 con 啫嘛嗰日。係，除咗貪靚都係方便嘅 con，因為要做運動啦，做運動流汗咧，眼鏡就真係唔好。但係冇辦法，因為真係 contact 係吸住咗你隻眼㗎嘛，隻眼完全吸唔到養分㗎。哦，佢冇咗休息嘅時間，淨係得瞓覺喎。就瞓覺嘅時候，你眯埋眼又冇意思嘅。我真係要注意下呢個，我完全都唔知道。呢啲應該你要戴 con， 香港好多時嗰時都一定會提你㗎。唉，最弊就係依家買 con 太方便啦。咁係嘅，我都明嘅。我唔喺眼鏡鋪買㗎嘛，我 online 買㗎嘛。都理解，知道。所以缺乏咗好多專業知識係真嘅，真係已經係脫節咗啊！嗰種感覺係冇佢咁真。其實真係少啲戴 con 係好事嚟嘅。咁呢度驗眼嘅都係屬於香港團隊。係啊，冇錯。你哋係全部香港團隊咯。咁好好喎，因為咁可唔可以幫我弟驗眼啊？因為我本身諗住我驗㗎咋。當然可以。不如你都嚟 check 下。check 下。I wanna do that thing. 做咗呢個先啦。OK，冇乜問題嘅喎，隻眼。佢冇乜事啊？冇乜問題㗎。哦，好好喎。非常好㗎。好好喎。你視力係正常嘅。係啦，冇乜問題嘅，可以唔使戴眼鏡啦，好簡單。OK，see that picture。好似好想戴眼鏡咁喎個樣。 1264. Okay, you can read all number. Yeah, 20. How about this? 426985. Okay. 我睇唔到。睇晒㗎。咁我係咪要配啊？我睇唔到。你睇唔到嘅原因咧，其實真係關個 contact 事多過副眼鏡，即係多過度數咯，就唔係好關。Give me a harder one. 俾個難啲 Give 嘅 me a 佢。harder one. OK。係咪要熄燈啊？ So this one is 546926. 係咯，睇晒㗎喎，再估下。465629. The boss one, big boss。 45646. 睇大啦。睇大啦。真係啊！清楚晒㗎。我見到你哋門口仲有寫話係呢個香港攞貨，
係啊，你喺香港係有分店嘅。係啊，冇錯，香港荃灣有鋪頭嘅。哦，咁好方便喎。你喺呢度配完可以喺荃灣攞眼鏡。咁我唔想開嚟就唔使嚟呢度啦。如果過開嚟就喺度攞啦。甚至乎你哋有陣時啲眼鏡有啲咩問題，直接喺香港嘅鋪頭處理都得。非常好，非常好啊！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揀咗個框先。OK。係啊，可唔可以介紹啲啱啲㗎？好適合我嘅。可以啦。呢隻奧地利嘅，呢隻又輕又舒服。你都想試下？我真係好輕喎。係啊，同埋呢個唔止輕咁簡單啊，仲可以咁樣噶。其實頭先有個女同事介紹咗咁樣咧，我好驚訝喎。真係因為咧，我好多副眼鏡都係衰喺呢啲地方度啊。呢個即係除嘅時候好中意咁樣噶嘛。係啊，單手除眼鏡。係啊，即係第二隻手唔知點解好似殘廢咗咁。呢個都係正常嘅。正常人係咪咁樣嘅？喂，真係好輕啊！真係可以單手㗎。冇錯。咁小朋友都好安全喎，戴呢啲。試埋呢隻 LSP 啦，呢隻性價比又高。有金屬花，好斯文好襯。呢隻唔斯文㗎，呢隻玩款嘅啦。喂，呢個都幾好睇喎，係咪啊？咩？邊個靚啲啊？呢嘅。呢個定嗰個啊？A、B。Which one is better？我 try again 好冇？第一個。第一個你中意？咦？呢個可唔可以做太陽？做全視線，全視線就會怪怪叫叫啦。全視線係即係見到太陽會變色。因為呢個都幾似太陽眼鏡喎。因為我見到你戴到呢啲款嘅你。係啊，我塊面大啊嘛。你塊面梗係唔大啦，你一定要啲真正大嗰啲嘅。塊面大係戴到啲太陽。你梗係唔算啦。嗱，呢個真係好睇啊！好睇啊！好睇啊！有牌子。不如你俾啲建議我，因為我平時咧，我真係咧就戴 con 多嘅。咁你做咩？點解要變色咧？因為我又中意戴太陽眼鏡喎，咁但係咧，我有啲情況下，譬如話我去睇戲啊，或者去睇話劇啊，各樣嘢咧，係會好容易發現個 con 唔夠度數。頭先你除咗講過係乾嘅問題啦，我覺得係咪會係同我有散光有關係咧？嗱，咁就要除 con 先至 check 到晒所有嘢出嚟啦。係啦，咁一陣間我就會再做一次除 con 驗晒成套。我認真做一次呢樣嘢先。係啦，就會好認真咁做啦。好啊，我都想做呢個。喂，呢個真係好靚，多謝你介紹。唔好咁講啦。